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我嘅頻道超級潮煮。我自己係一個麵痴，非常中意食麵，因為阿爸細細個就教落食麵一定要爽先至好食，所以我研究咗一個家庭版本嘅豉油黃炒麵做法，唔需要拋鑊，用油量好少，麵條又爽又乾身，冇油膩感，非常惹味，令人追住食嘅豉油黃炒麵俾大家。喜歡嘅朋友，麻煩幫忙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同埋幫手靜心等候廣告嘅離開，就係對我最大嘅鼓勵同支持啦。材料有炒麵餅、芽菜、蒜頭同埋葱嘅。今日喺街市買咗2種唔同嘅麵餅返嚟。如果你同麵檔嘅檔主講明做豉油黃炒麵，一般都會推介你用呢種深色嘅麵餅。佢叫做炒麵餅。咁點解我要買晒2種唔同返嚟呢？係因為呢個炒麵餅個成分係鹼水同埋麵粉，咁佢質感就爽彈嘅。不過唔同嘅麵粉廠啊，所落嗰個鹼水比例都會有高低之分嘅。假設咁啱你樓下嗰個麵檔賣嘅麵餅鹼水味太重，唔太合口味嘅話，你就可以揀呢種黃色嘅麵餅嚟代替做炒麵啦。呢個麵嘅名叫做全蛋麵，佢成分係雞蛋、麵粉同埋鹼水。佢鹼水比例相比起炒麵餅嚟計咧，就少好多，就食起上嚟唔覺有鹼水味嘅，反而有蛋香，但質感就冇咁彈啦。2種麵餅都可以做炒麵，就睇下大家中意邊一個口味啫。芽菜買咗返嚟唔係即時用嘅話，我哋可以浸水等佢襟擺啲，將佢浸住水擺入落雪櫃，咁佢就唔會發黃啦。擺幾個鐘都冇問題㗎。好似我咁，朝頭早買完，夜晚先至炒又得。洗芽菜同洗其他嘅蔬菜冇乜分別，我都係會落鹽，然後浸洗佢3次。將芽菜佢清洗乾淨，我哋就可以預備其他配菜啦。因為葱嘅頭部係好多泥嘅，所以我哋沖走晒啲泥先至浸洗佢。先切咗佢嘅根部唔要，因為我好喜歡葱白嘅香味啊，但係佢又過粗，唔配過炒麵喎，所以我會將佢界10字，先切1刀喺中間，然後喺呢個位度又再切1刀。咁葱白佢就鬆開晒啦，佢呢個粗幼度好配炒麵嘅，然後好似平時咁樣將佢切斷就 OK 啦。剁埋蒜蓉，我哋就可以整個豉油汁啦。今日介紹嘅豉油汁可以縮短炒麵嘅時間，而且可以令到麵條平均上色添。有鹽，鹽好少嘅啫，然後係糖、生抽。然後係魚露，落咗魚露佢會有個鹹香味嘅。然後到老抽，老抽要落多啲，個豉油黃個麵靚唔靚就係靠老抽嘅份量啦。我想佢再惹味啲啊，我會落少少嘅蠔油。依家個豉油嘅調味已經完成咗啦，可惜呢個份量係唔足夠令到個麵平均上色㗎，所以我哋要加返啲水。咁一陣間一倒落去呢，所有嘅麵都沾滿呢個豉油汁啦。提提大家，呢個水係熟水嚟嘅，方便一陣間快炒嘅。水嘅份量唔係好多，然後你將佢撈勻，咁呢個豉油汁就完成咗啦。所以點解一開始要落少少鹽，就係用嚟補充返之後加咗水沖淡咗嘅味道啦。所有材料齊備，而家炒得。想全蛋麵佢炒得又爽又乾身嘅秘訣就喺淥麵度啦。通常淥麵嘅時間好短㗎咋，我用20-30秒之內就會攪散晒啲麵啦。想快快脆將啲麵攪散晒呢，水就要高過麵餅嘅表面啦。然後開大火，好，淥麵嘅水要大滾。落咗麵餅之後，就由佢俾熱水浸一陣，
然後反轉佢個底部，之後對住麵嘅尾巴用筷子鬆開佢。我哋順住啲麵條嘅尾部去整散個麵餅。咁呢個就係令到麵條最快散開嘅方法啦。成個過程係20-30秒左右嘅咋，只要成個麵餅一散開啫，好似鏡頭咁樣就可以撈起佢啦。撈起咗啲麵之後，趁佢仲熱辣辣，我哋就鬆開晒佢，肯定佢唔會黐埋嘅。咁呢種就係剛剛好散開又爽身嘅麵條效果啦。芽菜係不停出水嘅蔬菜嚟嘅，咁我哋要將佢逼出水分，一陣間就唔會整腍啲麵啦。開大火，熱鑊，落油，先落蒜蓉，然後爆一爆啲蒜蓉，只要爆到佢發出香味，我哋就可以落芽菜啦。落咗芽菜，我哋就兜一兜佢，炒到啲芽菜佢沾滿晒油分。呢個時候就可以落鹽。落咗鹽之後，同樣係快手兜勻佢。落鹽唔係淨係調味咁簡單嘅，落咗鹽可以逼出芽菜嘅腥味添。然後鹽分用晒，我哋就可以撈起芽菜啦。呢個就係芽菜半熟嘅效果，又冇咗個草青味嘅。然後由佢拎一拎水，我哋去炒麵。依家會示範唔使拋鑊，用最少嘅油都可以做出乾身嘅麵俾大家睇。燒紅隻鑊之後，就落油，然後啷一啷個鑊，肯定啲油佢接觸晒鑊嘅表面，我哋就可以倒咗佢。然後留返薄薄嘅油就夠炒麵。只要個鑊係夠熱啫，麵就唔會黐底啦。炒呢個麵我哋全程大火，落咗鑊之後，我哋將啲麵攤開晒，用鑊鏟整鬆晒佢哋，有咁開攤咁開。大家留意返，我係整鬆佢嘅啫，係唔會剁斷啲麵條㗎。咁呢個動作改用筷子做又得，最緊要係方便自己。然後你會見到佢冒煙嘅側邊，代表佢水分蒸發咗，夠乾身。我哋就反去另外一邊，同樣煎乾嗰個麵條去。看到佢兩邊都乾身，就可以落豉油汁。呢個時候我就會出動筷子，整鬆啲麵條，將佢同豉油混合好。好，而家大家睇睇鏡頭，啲麵已經上晒顏色，好靚仔，就可以落芽菜。落芽菜之前，我哋要將啲麵推開一邊，然後將芽菜墊底，之後再將麵條放喺芽菜上面，然後重複返一開始炒麵嘅動作。鑊鏟向上炒鬆開啲麵，唔好向下剁斷啲麵條。麵撈勻之後就可以落葱。落葱嘅時候，同樣將啲麵推開一邊，將葱墊底。麵條同樣係放喺葱嘅上面，然後重複剛才嗰個動作，鑊鏟向上炒，鬆開啲麵條，唔好向下剁。今次示範嘅炒麵動作就可以做到拋鑊個效果啦，所以大家唔需要拋鑊，都同樣可以炒到靚仔嘅豉油皇炒麵嘅。喜歡嘅朋友麻煩幫忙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再撳埋個鐘仔就可以第一時間收到我最新上載嘅影片啦。非常之感謝大家嘅鼓勵同支持啊！多謝晒，下次再見。